啲雲散啊！散啊！好熱啊！太陽未出咧，就凍到着幾件，跟住一出咧，一曬即刻好似個溫暖咧，好似琴日啲火爐。咁跟住咧，而家一太陽一出嚟，而家除衫，好似出汗添，正。早啊！今日係2024年10月15號，我哋行程嘅第6日。我哋今日嘅背景非常特別，因為我哋 We wake up to the Mount Fuji 先，已經有人走咯喎。佢哋驚塞車，嗱臨閃人，塞翻4個鐘出去。因為呢位先生，琴日喺度住咗一晚，有咩感想啊？好早瞓啊！佢哋好早瞓啊！係我哋好晏啊，算我哋成11點半。佢哋8點已經刷緊牙㗎啦。係啊係。咁朝頭早起身，啲人已經6點半起身，6點9起身啦。今朝啊？係啊。6點半啊。跟住佢已經着晒衫，透緊火煮緊嘢食。透好火，你煮緊啊！食完啦，佢哋而家。跟住佢哋係走啊，所以就係咁啊。而家8點半，咁所以佢6點鐘起身，6點半食嘢，跟住曬乾嗰啲嘢，曬睡袋。我都瞓得好嘅。都好。咪係半夜醒過一轉，你有冇醒啊？我半夜醒咗一轉，跟住同自己講快啲瞓着，陣間上去廁所就好麻煩，快啲瞓。我俾你頭先瞓啊，跟住琴晚其實開始唔知喎，跟住我又唔想睇錶咯，我唔想俾自己知道我幾點醒咗咯。係，冇跟住瞓翻，成功咁樣咯。咁而家就沖咖啡整早餐，我終於可以慢活啦。係，唔好催我。多謝你阿明咖啡室。阿明咖啡室正式上線。濃啊！哇！茶餐廳。係咯，茶餐廳嗰隻味。咪咁濃。呢個食咗半口嘅煙肉。試下分享嘛。真係好啊！你試咗毒先啊！冇毒嘅真係 OK，跟住加個番茄。帶去温泉整温泉蛋。係咯，浸一晚，你會唔會變半熟蛋咧？我哋有室內㗎嘛。40幾度。
睇下，有驚無險。頭先撻車，跟住架車出現咗有個咁嘅公仔，話俾我哋聽，跟住就原來係嗰個 pre-crash safety 嘅malfunction 嘅 warning。咁跟住就打去租車嗰度問，跟住等嘅時候，跟住就原來咧掛喺架車前邊咧，我哋泊入嚟呢個 cam 係要有個咁嘅牌，跟住之後應該可能唔知遮住咗啲咩嘢啦，咁佢就好叻咁樣 detect 到，跟住之後就話就 short 咗，咁所以係啦，我哋而家出發，咁啊經過咗一晚嘅露營之後咧，咁呢位仁兄就話要去補給露營嘅用品，焚火台啊！冇錯。咁所以而家就出發啦。好，出發！呢個酒店係 all you can， 唔係，我想講 all you can 包，唔係佢係全包，所以咧你見到嘅嘢都係 all you can do， 同係啦 all you can drink 同埋 all you can do 嘅冇錯。咁個房裏邊有溫泉，所以 all you can 浸。咁咧每一層咧都有呢個小食部。小食部。小食部裏邊就有茶啦。跟住有點心啦，呢個餅頭先我試過好食喎。係咩？係啊，我試埋其他味咯。咩嘅呢種味啊？黑胡椒、英海魯、海苔醬油，跟住和胡麻、柚子，呢個就有紅本紅茶。同埋碳酸水，碳酸水喎，有，就係咁啊。下邊有冰結，下邊有冰結同埋 high ball。high ball。好多㗎。今日係 all you can 蒸，好驚！好驚啊！唔使驚啦，佢有 soft drink 㗎喎。話你啊，我啊，會飲爆咗。我都未必會。飲爆佢啦！冇喎，飲爆會頭痛。可能我試佢嗰啲地嗰啲咯。可能我試佢地嗰啲咯。地酒，會地嗰啲。係啊。我哋嘅晚餐時間，耶 All you can drink。All you can drink 啊，冇錯啊。Oolong tea。Oolong tea 啊，跟住呢個就係今日嘅 menu 啦。我哋今次呢間房亦都係揀咗係喺房裏邊食。
咁所以呢間房就有個小小嘅飯廳。So far 我都對呢一間溫泉酒店非常之滿意。我嚟到日本咁多日，第一餐嘅 sashimi 啊！第一餐喺餐廳食，唔係有冇咧？哦，係喎，好似冇入過，係冇入過餐廳食我哋。你都唔會計麥當勞係餐廳啊？唔算。好三。